大家好啊，我叫 Harry 哥哥，呢個係我名嚟嘅。OK， 放呢度先。咦，原來有㗎啦，已經。好，放多個喺度先。好多謝各位小朋友同埋小朋友嘅小朋友，今日又一齊嚟，俾啲掌聲俾自己先。聽故事同埋講故事咧，其實咧好特別嘅。平時咧每一晚咧我都會坐喺度啦，然後跟住咧就會同我個小朋友傾偈同埋講故仔嘅喎，所以好開心啊！見到你哋，有邊個爹哋媽咪會同你哋講故仔㗎 ？OK， 好啦，而家放翻低手啦。有邊個真係爹哋媽咪有同你講故仔嘅先？嗱，唔係咁多嘅啫，係咪 ？OK， 但係咧，今日咧呢度咧，除咗你哋之外，仲有我哋咧一齊咧會聽故事，喺唔同嘅地方講故仔咧，就有唔同嘅方法嘅喎。今日呢度咁大陣仗，你哋梗係唔係淨係坐喺度聽啦？你哋梗係幫我一齊做啦，好唔好啊？哦，嗱，我哋咧今日咧有個特別嘅故事，呢個故事咧就由 ICAC 咧廉政公署咧俾我哋一個好特別嘅故仔嚟嘅。呢個故仔今日一陣聽完之後咧，所有呢一度嘅爹哋媽咪都可以攞一本翻屋企係免費嘅，可以繼續同自己嘅小朋友一齊傾，一齊講。呢個故事咧雖然係買唔到嘅，亦都唔使呢度排2個鐘頭嘅，好唔好？好就俾啲掌聲我先啦！我哋呢要製造一個好興奮嘅感覺，覺得咧其實成個書展最熱鬧就係呢度啦！1、2、3，哇！係啦，差唔多啦 ，yeah very good。咁點解啊？因為我哋呢個故事咧就係講咧全世界啊最勁嘅一個叫做意大利威尼斯嘅面具節喎，佢係世界咧3大嘅嘉年華之一嚟㗎。咁既然咧係要我哋慶祝嘉年華嘅話，咁我哋係咪要準備一下？今日咧，我喺呢度咧要準備好多嘢。咁首先咧就係有個主角嘅，主角咧就喺呢度。咪住先，我唔記得同大家介紹添，好緊要啊！如果你哋熟悉廉政公署嘅話咧，你一定識佢㗎啦。佢叫咩名啊？有冇人知佢叫咩名啊？佢嘅名咧就係叫做好喐，你望住前面先。好啦，佢咧就係一個咧有咩怕醜啊？望住前面，係擰轉面 ，good boy， 坐好度，坐喺度啊！嗱，跟住坐低啊！呢隻兔仔好奇怪嘅，佢無端端做乜嘢坐低？因為咧佢係有翼嘅，所以佢會咁喐啊。OK， 好啦，嗱咁咧佢今日咧就炒我啦，做乜鬼知棍撩我鼻啊？望住前邊，前邊係前邊，好啦，呢度前邊，呢度唔係前邊，嗰邊係啦，大便咩大便啊？好啦，佢嘅名咧就叫做智多多，係冇錯，智多多。咁咧佢今日智多多，好嘈啦。講完啦。嗱咁今日智多多講嘢啦。我嚟講故事今日。OK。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呢個故事智多多好嘈。佢咧就係為大家嘅變魔術，唔係變魔術啊。今日講故事啊嘛。講故事。係啦。然之後咧變魔術唔係變魔術。望住前面，前邊係啦，呢度唔係呢度啊！你好煩啊！好啊，咁講故事嘅時候咧，你咧搞我個咪啊！搞我！嗱，我哋咧今日咧就有一個嘅好得意嘅呢個故事咧，因為一陣間咧有個人贏咗咧，就會攞呢一支好名貴嘅玫瑰花，變乜嘢啊？變乜嘢啊？變顏色好啊！1、2、3變，點解咁樣㗎？死咗啦！都死咗啊！咁你話識變魔術嘅？係。好，變翻佢。1、2、3變，死咗。死咗。你知唔知點樣先至令到呢對花會企翻起身㗎？小朋友，就要你哋拍手啦！1、2、3，因為當你哋拍手，係啦，因為當你拍手嘅時候咧，就會死咗㗎啦。咪死咗啊！佢哋拍手嘅時候咧，呢對花咧咁樣整起佢。係啦，整起佢。咁然後咧就冇事咯，冇事，我哋又開始講故事。唉，算啦，我唔要呢個住啦。士多多呢陣間咧，會喺最緊要嘅時刻咧就會出嚟㗎啦。呢個故事咧裏邊有好多人物嘅，所以我想請所有小朋友1、2、3企起身先。然後跟住咧，我哋1、2、3擰轉面望住自己爹哋媽咪。然後跟住咧，我哋鞠個躬先，鞠個躬。係啦，因為你哋會負責表演呢一個故事嘅，你哋估唔到咧。做咩你唔俾掌聲佢哋㗎？佢哋表演我而家咁樣。好啦，好緊張，我哋係咪有啲面具啊？攞出嚟先，我哋開 party 好唔好啊？耶！邊個要開 party？耶 ！OK， 嗱咁我哋咧呢一個咧就係面具 party 嚟嘅，請你哋咧個個人都戴晒呢個面具先。然之後咧，我哋咧亦都需要請一啲人出嚟嘅，我哋要請3個大人出嚟嘅。呢位爹哋，你個樣咧係好似我哋今日主角，請你出嚟幫手，我哋俾掌聲佢。耶！
contestant number one，OK， 請你出嚟。呢位媽咪請你又出嚟好冇啊？哇！呢個開心媽媽嚟嘅，俾掌聲佢。係啊，睇住個袋，睇住個袋啊，係啊。OK， 上嚟可以拎埋上嚟嘅。好多謝晒。係啦，好啦，仲有邊個想上嚟幫手嘅？邊個想上嚟？啊，你要本仔係嘛？啱啦，上埋嚟。上嚟俾啲掌聲呢位靚媽咪。Come on， 上嚟上嚟上嚟，我哋需要好多靚人上嚟嘅。係呢位家長，你揾邊個啊？好，上埋嚟唔該，家長。好，咁咧呢個故事，阿仔啊。你調轉咗呢個面具出嚟 ，OK， 上嚟。好，嗱，咁呢陣間咧，我需要到嘅時候就要請你哋嘅，你咧就負責咧就做我哋咁嘅主角，主角咧就係河馬嚟嘅，河馬 Fifi，OK， 河馬 Fifi 犀利啊！河馬 Fifi 咧就要準備一下，嗱，河馬咧就我唔知要帶啲咩，但係我諗唔到啲咩河馬嘅嘢，咁啊，琴日咧就食咗嗰啲雪米糍有呢個嘢，你搞掂佢自己。呢個河馬 Fifi 啊，咁就河馬 Fifi 咧就好君子嘅，係咁樣嘅河馬 Fifi 嚇 ，OK， 好。另外咧就仲有其他個喎，啊，仲有美麗的兔女郎係你啦，你兔仔 ，OK， 好。然後跟住咧仲有姚琪啊，仲有呢度係你咧就負責做青蛙老師，OK， 咁咧就青蛙老師，仲有小鹿啊，邊個想上嚟做小鹿啊？係唔得，冇得揀嘅喎，我 pass 咗你係啊，美麗小兔喎。係 OK， 邊個想上嚟做小鹿㗎？好啊，你上嚟啊 ！OK， 我哋俾掌聲呢位粉紅色衫嘅小妹妹。嗱，咁樣講故事先開心㗎嘛，係咪？好啦，仲有其他嘅人搖旗吶喊嘅，邊個幫手？邊個幫手搖？呢個嚟，呢個你嘅。OK， 仲有，呢邊個打叮叮嘅？係呢個打叮叮。OK， 呢邊個打青青嘅？係邊個打冰冰嘅？等，啊呢個等先，呢個你等先啊，呢個俾你嘅，係啊 ，OK。好多嘢㗎，我哋呢度。好，等，啱啦，橫掂你上嚟做馬騮，上嚟，係做馬騮，幾次啊你？帶住呢張，係 OK 得㗎啦，搞掂。好，開始啦故事。好，咁咧就個故事咧就開始啦。可唔可以攞支輕輕威俾我添啊？唔該。係啊，帶住先啦。OK， 好，我哋咧半個鐘頭要做好多嘢。好啦，呢個故事咧開始啦。我哋咧去到意大利威尼斯面具節咧，稱到世界3大佳年華之一，個咧都會戴上好多嘅面具同埋唔同嘅服飾咧，係慶祝一番嘅。全場嘅觀眾都俾啲掌聲佢哋喎，哇，好開心啊！今年嘅面具節咧，大會咧係特別咧就係要做一個皇后嘅選舉嘅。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去青蛙老師嗰度啦。青蛙老師咧就話啦：我哋而家開始啦。我哋而家開始啦。你支咪喺嗰度。OK， 好。咁大家就拍手掌啦，好嘢！同大家介紹下今個評判咧，第一隻咧就係烏嘴狗嘅，烏嘴狗你啊，你擰轉面坐喺度得㗎啦，冇嘢做嘅，你叫烏嘴，唔係擰轉嗰邊，咁個囉柚得住人哋點做評判？烏嘴狗，第二個咧就係河馬丁丁啦，哎呀，邊個係河馬丁丁咧？河馬丁丁得，等，有，好。呢位哥哥，你係河馬丁丁 ，OK， 你係第二位評判，而且咧仲有馬騮仔，我話馬騮仔你就係啦，冇錯，俾啲掌聲佢做得好好啊！好啦，佢哋3個咧就係評判嚟嘅噃，但係今次咧有一個好出位，佢自己叫做河馬 Fifi 啊，出嚟啊，河馬 Fifi。河馬 Fifi 咧，佢咧就要打算咧用勁歌熱舞咧嚟參賽嘅今次。河馬 Fifi 咧決定咧要用一啲唔同嘅方法，因為佢真係好想贏啊！咁佢點咧？首先咧佢就去賄賂啲評判啦。第一樣嘢，佢就去到河馬呢個河馬嗰隻河馬，佢咧就去賄賂佢啦，即係攞呢個嘢賄賂佢，過去係啦。咁咧佢過到去咧係呢個唔係河馬嚟嘅，搞錯咗嗰個先係。OK， 咁咧佢就話啦。河馬評判請你食嘢啊！今日咧，我咧整咗啲好好味嘅 cupcake 啊 ！OK， 你揸住啊！你話我請你食嘢，我請你食嘢。你話食乜嘢啊？食咩 cake 嘅 cupcake？ 咁你就話啦，我唔食 cupcake 嘅喎。你支咪冇開到大聲啲，唔該。啱嘅 OK 嘅，如果你我唔食 cupcake 嘅喎。咁你話不如我請你食不如請你食芝士啊！芝士啊，好，跟住咧神奇嘅事就出現啦，因為咧河馬 Fifi 一吹就得㗎啦，哇，使唔使咁啊你？突然之間神奇嘅事就出現啦，一跌，哇，就變咗嚿芝士咯喎，請你食啦 ，OK， 好啦，咁佢就揸住，佢就食咗啦，好味，好，做完 ，OK， 多謝晒。跟住
住咧，佢賄賂完呢個之後咧，又去另外一個評判嗰度咯，另外一個評判。咁佢就同個評判講啦，評判啊，你講啊。我呢度有本好靚嘅 Hello Kitty 書啊，好靚嘅書，係啊，送俾你啊！話呢本書咧初咧評判一啲都冇興趣睇嘅，因為咧完全神奇嘅，呢個魔術嚟嘅，等先唔好嚟，係啊冇錯，完全冇嘢嘅喎，呢本書咧咁奇怪嘅，點知河馬 Fifi 又吹，哇聲咁大力啊 ！OK， 奇怪嘅事又發生啦，哇真係變咗，哇咁樣喎，你一啲都唔 surprise 嘅。你俾啲氣都唔得，係呢個啦，好嘢 ，yes。於是佢就話：我送呢本魔術書俾你咧，幾開心係咪？好，攞翻嚟做完啦，多謝晒，我評咗晒。好，跟住仲有邊個佢未賄賂㗎？哦，仲有馬騮仔啊。OK， 於是咧佢就去馬騮評判嗰度啦，馬騮評判。跟住咧佢就話啦：馬騮評判，你有啲咩需要啊？咁馬騮評判就話啦：我乜嘢都唔需要。我乜嘢都唔需要。不過你好似着嗰對波鞋幾靚喎，你同佢講。不過你着嗰對波鞋好似幾靚喎。於是 Fifi 就忍心，因為佢真係好想贏，所以佢就除咗佢對波鞋出嚟，然後送咗俾呢一位馬騮仔啦。係啦，馬騮仔咧就揸住對波鞋，跟住聞下就話好臭，跟住俾翻佢㗎。OK， 但係咧你見到河馬咧係求勝心切㗎。故事講到嚟呢度咧，我已經唔知去到第幾頁㗎啦，因為我識背㗎。好啦，去到第2日啦，就喺呢個時候，去到青蛙老師大聲就話啦：比賽正式開始！請講。大家就耶！首先第一位出嚟表演嘅就係呢一位小鹿啦。小鹿咧就同我哋表演，你表演咩嘢今日？唱歌。好，預備1、2、3，開始。唱得㗎啦，求其都幾好聽喎，於是乎咧啲人就拍手掌啦。係啊，做得好好喎。好啦，跟住咧又輪到第2個啦，輪到邊個表演好啊？有邊個未做過嘢㗎呢度？呢位係兔媽媽未表演，未做嘢。跟住就輪到兔媽媽出嚟表演啦，兔媽媽出嚟表演啦。兔媽媽表演乜嘢啊？你今日？你不如跳啲鄭多燕啦，你個樣咁似。咁啊唱有隻雀仔跌落水都得嘅，好唱2句啊！你哋實要拍手掌嘅 ，ready， 俾啲掌聲先。兔媽咪表演啊嘛 ，yes。有隻雀仔跌落水，有隻雀仔跌落水，被水沖去。哇，好好啊！哇，你實要攞冠軍啦！但係呢個時候咧，河馬 Fifi 咧就出嚟啦。做得好好嘅蘇花，河馬 Fifi 話：我今日要同大家唱 Frozen， 你講得㗎？唱 Frozen 係啦，好，1、2、3 Go！ 你哋唔識唱啊？你哋識唔識唱 ？1、2、3 Slow， OK， 你識唱 ，Ready Go！ And so fly under the wind. The wind is howling like a swirling song inside. Couldn't keep it in, heaven knows I'll cry. Don't let them in, don't let them see. Be the good girl you always want to be. If you don't fear, don't let them Let it go, let it go。 好，停啦，唔該，得啦，你唱得好好。你拍咩啊？到你表演啦。原來河馬 Fifi 係5音不全，而且啲舞仲跳得好差添。輪到佢做啦 ，Ready Go， Let it go，Ready Go， 我幫你升，仲你跳得㗎 ，Ready Go。Let it go, let it go, and I let it go。橄欖 style， 你好橄欖 style。咁好明顯咧，佢係做得最差嗰個嚟嘅。好啦，就係嚟到呢個時候，評判咧已經決定咗究竟邊個贏啦喎。嗱，留心聽住啦嚇。5、
唔該，老師請你過嚟，因為呢個時候咧比賽嘅公佈咧要公佈啦。老師咧突然之間就喺呢個時候，就攞咗個結果出嚟，然之後唔該俾翻支咪，老師就公佈啦。今日呢一個嘅比賽才藝比賽嘅冠軍係呢個才藝比賽嘅冠軍係，咁你要打開先知嘅，竟然係 Fifi，竟然係 Fifi 喎！所有嘅人全場點樣啊？1、2、3，再大聲啲，再大聲啲，好奇怪 ，Fifi 又點解嘅咧？我明明已經做晒所有功夫㗎啦，因為咧大家都好明顯知道，根本呢一個咧係唔係一個正確嘅答案嚟嘅，因為河馬 Fifi 咧擊敗其他嘅對手而勝出，所以其他啲人唔高興咯。你哋高唔高興啊？佢贏，你哋開唔開心啊？佢贏，佢應唔應該贏啊？嚇，佢應唔應該贏啊？你話俾我聽。唔應該。係啦，其實咧佢使咗啲橫手喎，去做茅招喎。雖然咧 Fifi 得到冠軍，但係佢自己都唔開心。河馬 Fifi 咧收買咗評判嘅事咧，終於被揭穿啦。所以青蛙老師咧就話，佢話決定咧要取消河馬 Fifi 嘅冠軍資格，而有關嘅評判咧都要被懲罰啦。所有着住橙色衫嘅評判咧都要除晒啲衫，然後翻屋企啦。而家唔使做嘅呢個，以後仲唔使再做評判啦。你唔使驚，你淨係除低頂帽得啦，係啦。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最後咧，士多多就出現啦。佢話河馬 Fifi 你咧作弊啊，你收買咗評判啊，破壞咗呢一個選舉同埋咧比賽公平嘅真正精神，咁係唔啱嘅。所以河馬 Fifi 就感到非常之慚愧同埋沮喪，而且仲喊咗出嚟添，喊咗出嚟唔該。於是佢到頭來咧知道錯啦。喺呢個故事最後嘅時候，最緊要就係俾一個嘅教訓我哋，因為士多多出嚟啦，佢話俾我哋聽，真材實料咧要靠實力。其實選舉同埋比賽咧都需要公平㗎。雖然咧 Fifi 今次咧就冇贏到，佢攞唔到呢一個靚扎扎嘅獎杯翻屋企，但係佢所學到嘅呢一課，令到佢覺得係好有意義嘅，係咪？所以到最後尾咧，所有嘅小朋友都俾翻掌聲佢啊！咁呢個故事咧就講完啦。我哋首先俾掌聲我哋嘅主角 Fifi， 我哋咧俾掌聲我哋所有喺台上面所有嘅大朋友同埋小朋友。好啦，請你哋打橫企喺度，我數1、2、3先就得，1、2、3鞠躬就得㗎啦。預備1、2、3鞠躬，我哋俾掌聲佢哋。我哋用熱烈嘅掌聲就歡送翻佢哋咧，可以落翻去啦。係啦，你哋唔使除翻俾我㗎啦。個好消息就係所有俾你嗰啲嘢，你都可以攞翻屋企嘅。係啦 ，OK， 我哋再一次俾啲掌聲。